喂 ，hello 咁多位，咁啊各位，如果你係我哋頻道嘅一啲舊觀眾、老觀眾咧，應該就會認得呢一個 set 啦。好耐冇喺呢個 set 度拍過嘢，因為呢個 set 已經荒廢咗㗎啦，即係後邊嗰啲嘢唔靚啊，亂晒龍㗎啦。但係咧，我今日心血來潮，我想喺呢個 set 度同大家開翻個箱，咁啊等啲老觀眾咧可以緬懷一下。咁啊，今日呢個產品咧係一個相當之有趣嘅產品，佢係一個外置供電嚟嘅。嗱，外置供電冇乜特別咧，個個都係咁做㗎啦，係咪？幾嚿水圖仔去到幾千蚊、萬幾蚊都有。但係呢一個產品咧，佢有一個功能就係用所有外置供電嘅人一直都好想佢有呢個功能，但係唔知點解冇乜人做到，佢做到。應該都係世界第一批可以試到呢一個產品嘅傳媒啊，所以咧我都對佢萬分期待，即刻同大家開箱同埋試下佢個功能究竟有幾實用先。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波蘭嘅 Ferrum。掛住搞個讀音，唔記得咗要講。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呢，記得訂閱我哋 freefasan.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就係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IG，仲有就係 follow 我哋嘅 MeWe， 咁有好多幕後花絮喺度睇到嘅。好啦，講完啦，翻現場，係一個外置供電嚟嘅，可以自調電壓同埋非常靚仔。好，叫咩名啊？叫做 Hypsos HYPSOS 啊 ，Hybrid Power System。同佢開個箱啦，開咗個箱咧就係另一個箱嚟嘅啫。好嗱，呢個就係真正嘅本機啦，佢唔係好大部嘅啫。英式電源線啦，插落部機嘅線嚟嘅。好重，應該入邊有隻環牛啦，我相信。嗱，樣子咧就相當骨子嘅，冇乜特別咯。第一有少少散熱窿咯，同埋有啲膠腳咯。跟住後邊非常之簡單啊 ，IC 電源插啦。電壓咧佢哋係食到100至240、50、60嘅，即係 universal voltage 嚟嘅。咁呢個都幾好。有個 trigger port， 有一個係 micro USB port， 同埋有一個係 DC 供電嘅 output， 係波蘭製造嘅。呢度咧有個好似 lead 帽頭。就係4偏嘅，咁啊用嚟駁咩咧？就係用嚟駁呢一個電源線啦。完全冇投訴啊，以原裝線計，唯獨是就可能有多少短，你啊擺部機咧就唔可以擺咁遠啦。好，咁啊開箱完畢啦，下一步梗係開機殼啦。好。俾隻環牛你 noise 會低啲啊！咁呢個火牛咧係廠方特別訂做喎，跟住火牛出咗之後咧，抽頭直入線路板4支4700mAh一支嘅濾波電容啦、水塘啦，咁跟住咧就你會見到基本嘢啦 ，relay 啦、穩壓啦，呢一部係一部電子控制結合 linear power supply 同埋 switching power supply 嘅優點於一身嘅外置供電嚟嘅。冚翻個蓋佢睇一睇個 setting 啊，紅點對紅點，紅點自己褪入去咧就係索實咗啦。入咗，掹翻出嚟掹我話，條揈咁樣嚇，兩頭唔到岸喎，真係。咁我哋可以開佢啦。咁其實咧呢一度咧係型到一個點啊，佢直頭係標示咗啲型號出嚟嘅。你要啲咩機，你揾翻嗰部機 ，Cambridge 啊好多 Accord 啊乜都有啦。即係隔離你見到有一個都係波蘭製造嘅機，咁佢都係食 DC 12V 嘅，真係有啊 Mytek。Broken Bridge， 咁隔離呢部就係 Broken Bridge 啦，咁下咧咁就得噶啦，寫得好清楚啦 ，DC 12V，OK， 倒數啊，俾電啦，喂，真係會着喎，梗係會着啦，係咪先？正常。咁你個 menu config 有咩搞咧？先 set 上位，嗱大部分都係右邊呢個㗎，跟住12V，嗱你會見到呢度咧，佢有幾多俾你揀咧？最細係5V，最大30啊！我哋翻嚟再睇得清楚一啲啊，輸出緊10V或以下，咁佢就可以做到 6A， 咁如果係10V以上咧，就唔係 6A 噶啦。嗱，咁要自己計數啦。總之大過10V咧，最大持續輸出嘅 power 咧就係60V。咁你可以喺個機嘅 display 嗰度 mon 住。咁如果係長時間超過60V或者係近咧，咁其實都已經超越咗呢一個 power supply 可以供電嘅範圍。咁所以就要留意佢頂唔頂得順。咁佢頂唔順，佢話你聽嘅。上位V數。Yes，
跟住佢又係同你講嗱，準備開。咁你會見到咧 nominal output 就係12 volt， 咁隔離咧會見到 output current 就係 0.4A 0.3A 啦，佢會變嘅，即係一路用緊。output power 咧就係 4.3 W， 呢個錶你可以緊密咁樣 mon 住而家你用緊電嘅器材究竟用緊幾多電。咁你見到佢嘅線係出4片啦，咁係有乜用咧？其實佢有一個功能叫做 4-wire sensoring。咁呢個 4-wire sensoring 咧就係兩條線兩條芯就係出電，另外兩條芯咧就係俾翻個 feedback 翻落部機度嘅，令到供電咧就唔會咁輕易受到條 DC 線影響，供電會更加之穩定啊！嗱，咁跟嚟條線咧就有兩款俾你揀嘅，分別咧就係 5.5 乘 2.5mm 同埋 5.5 乘 2.1mm。咁如果你萬一竟然係有其他嘅 size 係想需要嘅話咧，咁你係可以同代理啊或者同廠嘅，咁可以做訂做嘅。嗱，呢部機仔細咧，你會見到佢個 size 就並不是好大，但係重量就都有 2.8 kg 嘅。均一定價啦，你見到美金歐元995，咁香港嘅行貨價錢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同埋佢都仲有好多設計上嘅功能啊，不過因為片長關我就唔逐個同大家講啦。如果大家想睇嘅話，上去官方網站睇啦。咁而家梗係要把握時間試一試聲啦。面板上面都有個 shortcut 嘅，咁就係呢一個啦。你一撳落去就已經即刻可以微調電壓噶啦。咁另外要俾大一個嘅，咁 Enter 1啦。咁佢喺一路正常供電嘅情況之下就可以轉噶啦。跟住咧你可以撳實佢出翻去。我已經微調咗個電壓輸出。就係12.1 W啦，唔係太靚仔嘅 Linear Power Supply 咧就塞埋佢一二個啦。咁但係呢一部唔係咯，呢一部咧我哋叫做係半闊機啦嚇，一定係拎出嚟見人㗎啦，咁靚仔。今次實施咧我就將呢個Ferrum 嘅供電咧就主要接駁 MITEC 嘅 Brooklyn Bridge。咁點解咧？就係因為 Brooklyn Bridge 咧係一個可以支援到 DC 12 V 供電，而同一時間佢自己又有個供電嘅裝置啦。咁拍片嘅時間啱過咗聖誕節啦，咁我特登就揀翻梯度入邊嘅一個最多人聽歌嘅 playlist。咁啊發覺入邊基本上所有都係聖誕歌啊。咁有一部分咧係幾發燒嘅，有啲咧就普通啦。咁有啲係舊嘅錄音嚟嘅，雖然佢嘅主題全部都係聖誕節嘅歌，但係實際上咧佢係可以試到好多唔同類型嘅音樂㗎。It's beginning to look a lot like Christmas. At Christmas time, it's hard, but when you're having fun, do they know it's Christmas time at all? So this is Christmas. I hope you have fun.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咁 Ferrum 呢個供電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一句講晒啦，清晰、細緻同埋有空氣感。個聲係相當之活潑生猛嘅，而且坊間有好多線性供電咧，為咗要做到背景靜咧，有時個高音嘅伸延咧會削咗少少嘅。咁但係配合翻呢個供電咧，聲音係相當之精神啊！如果係用呢個聲音平衡度嚟講嘅話咧，佢嘅高音係絕對唔會少嘅。不過放心，佢亦都絕對唔會多，而且聲音係唔會硬同埋刺耳。高音足夠同薄聲咧係完全兩件事嚟嘅，呢一點要分清楚至好啊！鍵頭感係比較明顯，結像亦都比較出色啊！成個演繹咧係傾向比較理性啲。咁啊講咗咁多優點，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咧都有嘅，就係因為其實佢個音色平衡度冇乜點改動啦。咁如果有啲朋友本身用開嘅器材咧係比較高清啲、理性啲咧，咁好多時用一啲標準嘅線性供電咧係可以令到個聲磨翻圓滑啲、厚潤啲。咁但係佢基本上就唔係一個想改你 tonal balance 嘅裝置，所以係冇呢個功能嘅。咁另外就係如果你用電要超過10 W 嘅話咧，咁你係需要自己計數先知道究竟佢夠唔夠你用嘅。不過今次我實試過兩個器材啦，包括咧就係 MITEC 嘅 Brooklyn Bridge 同埋 Silent Angel 嘅 Roon Core 裝置 RANS Z1 V2， 咁嗰個係一部電腦 Roon Core 嚟噶嘛，都係用 DC 12 V 嘅。兩部機無論你點用佢咧 ，Brooklyn Bridge 最多就用10幾 W， Silent Angel 部用得仲少，從來都未過10 W， 行進 DSP 都未過10 W， 部機 maximum 係可以俾你上到60 W， 所以咧好大部分機都應該夠用。個個人用部機都唔同，可能你用嗰部係擴音機或者係點樣，所以你都要特登去
計一計數，度一度，先至知道呢一部機啱唔啱使。嗱，如果升級咗做外置供電，當然會有改變啦，但係就唔會好似喇叭或者係換機咁樣改變咁明顯。所以咧，之前個錄音咧就冇做呢一個 A/B 比嘅，但係跟住咧我會做一首歌嘅啫，就係做一個 A/B 比。咁就係Broken Bridge，咁就用原裝佢自己嘅供電，同埋換咗 Ferrum 呢一個供電，俾你聽下個聲音有啲咩分別。嗱，應該個分別就唔會好大嘅啫。如果大家真係想聽嘅話咧，可能你要用耳機聽會比較清晰啲啦。 아무렇지도 않아요. 아무렇지도 않아요. 날 사랑했나요? 날 사랑했나요? 好啦，你哋聽唔聽得出分別咧？不過如果想聽真嘅話咧，就當然要去呢個代理度自己聽聽啦。咁因為你就咁上網買架生買牛咧，都冇得親自聽。聽我講咧，都冇得親自聽。最好咧就親自上代理嗰度聽聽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波蘭嘅 Ferrum 呢一個 Hypsos 或者係 Hybrid Power System 嘅外置供電咧，就介紹到呢啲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啦，睇到呢度，你有冇發覺我其中一個 point 係冇講到呢？就係究竟微調電壓個聲音改變係乜嘢呢？我將電壓微調大啲或者細啲呢，其實個分別都唔係好大。更重要嘅就係我今次試機呢一個 set 裏面呢，你加大咗同減咗個聲都係唔夠正12W好嘅。但喺唔同情況之下，微調電壓可以令聲靚啲都唔出奇啊！咁呢個就留翻俾各位用家自己慢慢試啦。咁啊好啦，下次再同大家介紹下唔同類型嘅音響供電產品啦，咁下次咧就翻正壇講噶啦，就唔會周圍走噶啦。下次再見，係咁，拜拜。